好，咁而家咧就最後咧就講下我哋點樣去 engage 我哋嘅 customers 咧，或者係我哋同事之間都可以做到嘅。咁而家呢個咧就係我哋做嘅 Skype for Business 啦。我哋睇到咧，其實我咧呢度咧就可以 search 到我嘅同事 Joey 啦，或者其實你亦都可以咧做一個meeting 嘅 invite 咧，俾我哋出面嘅同事、出面嘅或者你嘅 partner 或者你嘅客戶都可以嘅。咁我哋咧就譬如我可以同佢啦，咁呢度可以我哋可以進行對話啦。我哋亦都可以咧send 唔同嘅 file 啊俾佢啦，咁亦都可以咧打俾佢啦，亦都可以視像通話啦。咁其實呢個時候咧，咁我就其實係想可以同佢做到咧 sharing 嘅動作嘅。譬如呢度我可以 share 我嘅 desktop 俾佢啦。其實我 share 我嘅 desktop 俾佢咧，我哋其實仲可以咧我可以俾一個 control 佢嘅呢度。咁我哋可以俾一個 control 佢嘅時候咧，其實 Joey 咧就可以控制到我部電腦噶啦。咁譬如有陣時可能我哋作為一個中小企嘅話咧，總有啲我哋可能一班同事入邊總有一兩個咧係可能電腦特別叻嘅。咁有時有啲小嘅技術問題咧，我哋點樣可以點樣可以令到未必係 office 或者遠距離嘅同事都可以幫到我哋咧？咁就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啦。咁如果我俾咗呢個 control 佢咧，咁佢就可以控制到我個電腦噶啦。係啦，咁而家咧其實Joey 就係控制緊我個電腦啦。可以睇到係啦，佢就同我做佢就做我嘅 setting 啦。咁我亦都可以用翻我嘅 control 翻我嘅 mouse 啦。咁亦都可以咧隨時咧就係 stop sharing 嘅。咁係啦。咁除咗呢一個share 嘅 desktop 之外咧，我哋仲可以 share 其中一個 window 啦，即係我哋可以 share 我而家睇緊嘅呢一個版面俾佢睇啦，亦都可以 share 一個 PowerPoint files 嘅。咁譬如咧，我想 share 呢一個 launch event 嘅 file 俾佢啦，係啦，咁咧好啦，我哋可以睇下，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已經喺呢度 share 咗俾佢啦。咁咧呢度譬如我而家 share 咗呢一個呢個係冇 Joey 喺度嘅。好啦，咁我哋可以睇到，我 share 咗俾 Joey 嘅呢一個係啦，Joey 喺呢一度啦，咁我哋就 share 緊呢一個頭先 launch event 嘅呢個 PowerPoint file 俾佢啦。咁我哋可以喺上邊同佢做一啲唔同嘅互動嘅，可以睇到咧，而家我呢一度已經 show 咗出嚟啦。咁其實我可以一度講俾佢聽嘅時候咧，我一度 show 下一個 slide 係點樣啦，我哋喺呢個地方點樣啦，或者我哋揀場地嘅時候，呢一個地方好唔好啊？定係我哋揀呢個round table 做呢個好唔好咧？定係我哋做 cocktail 嘅時候喺呢一個地方做好啲咧？咁譬如咧，我就想問下 Joey 啦，喂 Joey，你覺得咧呢一張台我哋定係呢一個擺嚟呢一邊好唔好咧？咁咧可能 Joey 咧就會用翻另一隻顏色喺版面上邊咧，可以話翻俾我聽，佢覺得係啦，佢覺得點樣會好啲嘅。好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咧，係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譬如佢可能揀翻紅色啦。然後佢就話，其實呢一度呢，佢覺得擺喺呢一個位會好啲嘅，係啦。咁其實佢呢，我哋可以做到呢一個互動嘅效果啦。咁我哋可以隨時睇翻啲唔同嘅 slide 啦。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可以喺唔一定要有時有啲好細微嘅改動啊，或者係一啲同客戶有啲可以更加緊密嘅聯繫，即係你唔一定下下都要約出嚟。有陣時其實我哋可能喺網上邊開一個 send 呢個短短嘅 invite，已經可以講到俾佢聽好清楚啊！我哋呢啲係要點樣做嘅。同時咧，我哋亦都係喺一個enterprise secure 嘅環境下咧，可以做到呢一啲嘅效果啦。